家好，今日嚟到華發喺珠海最具交付標準嘅高端樓盤啊，叫華發灣寨1號啊。咁點解今次嚟呢邊同大家介紹呢？因為知道灣寨個位置咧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咁佢兩側咧就有橫琴大橋啦，同埋十字門隧道咧，佢一腳油門就去到橫琴同埋關口呢邊嘅啦。佢甚至於交通方便到咧，自己屋企樓下就有輕軌站，同埋珠海最大嘅華發商都係自己嘅生活商圈入邊嘅。咁其實今日最重點同大家介紹咧，都係講價啊。因為據了解咧，喺2023年灣寨年底開盤到而家咧，佢喺高端樓盤呢邊一直都係處於一個銷量 top one 嘅一個樓盤嚟嘅。咁喺華發2025年嘅發展目標啊、發展方向入邊咧，會喺唐家 4.0 嘅新嘅產品推出啦。咁呢邊慢慢都會做翻一個清盤嘅一個狀態。咁隨住呢個準現樓嘅交付啦，咁前段時間就有一波嘅特價單位所推出，咁甚至都出現到單價有26,000、27,000嘅均價就可以攞得到呢個豪宅喎。咁而家優先帶大家去睇一睇呢個特價單位嘅情況啊！好啦，咁我哋而家嚟到係灣寨嘅沙盤，咁咧我可以睇到咧我哋灣寨嘅樓宇嘅分佈嘅。首先我哋睇一睇呢度啦，係我哋成個售樓部嘅位置。咁我哋灣寨咧就整體有20棟嘅樓宇所組成嘅喎。可以望翻我哋前面嘅18、19、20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新家推嘅組團啦，會集中翻有129平方同埋143平方嘅單位嚟嘅喎。咁呢邊嘅組團咧，大概嘅均價咧喺129嘅33,000到35,000左右啊，或者去到我哋143嘅高層靚單位呢啲咧，去到4萬蚊左右嘅單價咧，都有嘅。咁其實重點都係望翻嚟我哋呢邊，我哋1、2、3、4棟係今次特價單位嘅組團，可以望翻呢邊嘅組團會集中翻133平方到129平方同埋143平方嘅4到5房嘅交付標準嘅。咁望翻我哋嗰個組團啦，係每一棟都係以2梯4戶嘅交付標準。佢每一棟樓宇都會集中翻由113平方啦、129平方同埋143平方嘅4到5房嘅豪宅去組成嘅。而家睇翻我哋嘅3座先啦。咁呢個3座咧，113平方咧，我哋嘅選擇咧係2樓啦，同埋鳳凰單位嘅喎。咁呢幾套嘅選擇咧，佢嘅均價大概係29,000嘅均價。咁佢 total 嘅總價咧都去到330萬，就可以攞得到呢套4房嘅豪宅啦。咁再望翻3棟嘅129平方呢邊啦，咁佢嘅選擇咧大概係11樓打下。咁呢個嘅均價咧，咁大概係26,000到27,000左右就可以攞得到啦。所以呢次嘅特價單位係非常之順嘅。大概就係呢個3座嘅情況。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呢個4座嘅情況啦。4座我哋會集中翻143平方嘅。咁呢個係5房嘅交付標準啦。咁呢個4房嗰個5房嘅交付標準咧，咁基本 total 都可以去到410萬就可以攞得到啦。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示範單位睇一睇呢啲豪宅單位嘅視野景觀同埋超高嘅上率嘅戶型。好啦，我哋而家嚟到20樓呢個143平方嘅單位，咁可以望到咧，我哋呢兩邊公區咧都係獨立嘅，係比較闊落。咁入到嚟門口呢邊咧，會有翻玄關嘅位置啦。未來呢個位置咧，兩邊就係有翻我哋嘅鞋櫃嘅位置嘅。好，嚟到呢度客廳嘅話咧，我哋成個戶型係擁有6米咁闊落嘅客廳嘅喎。佢呢個戶型咧係做咗4面朝南嘅戶型嚟嘅。咁可以睇翻陽台呢邊啦。佢嘅視線景觀係1樓啊。呢邊係直接可以望到成個橫琴同埋一線江景嘅視線嚟嘅喎。咁好多觀眾會介意得到就係呢度會有翻橫琴大橋車流量嘅噪音啦。咁其實開發商呢邊咧，華發咧都會關注到呢個問題，會有翻呢個鋁合金嘅玻璃門啊。到時關咗之後咧，呢個噪音嘅問題咧都係可以同你規避得到嘅喎。咁嚟翻我哋嘅廚房位置先啦。其實呢個戶型係南北對流嘅戶型啊。咁廚房甚至於佢隔離呢個係一個細房間嚟嘅。咁因為呢度係已經係現樓實體樓啦，呢個牆體咧非常之薄，大家可以聽到聲音嘛。咁未來呢個想做翻大嘅廚房咧，幫咗呢埲牆，中西餐廳你都可以擁有得到啦。好啦，望翻呢個嗰個細嘅客房先啦。咁其實佢嘅景觀係望翻我哋嘅保稅區，咁視線咧都係冇遮擋嘅。
咁呢邊就會有另外一個客房咧。可以睇翻呢個就係我哋嘅嗰個洗手間嘅位置，咁佢嘅空間咧都係比較四正、比較方正。咁呢個嘅另外一個客房咧，望翻嘅景觀其實同客廳呢邊係一樣嘅，都係望翻我哋嘅嗰個江景啦，同埋橫琴區域嘅景觀嚟嘅喎。好啦，我哋而家睇一睇我哋嘅主人房呢邊啦。主人房呢邊喺成個戶型入邊咧，係做咗一個動靜分區嘅兩邊嘅分流。咁呢邊咧都會有翻我哋第三嘅嗰個客房嚟嘅。呢個客房咧係體驗得我哋嘅空間係非常之闊落嘅。咁嚟翻我哋主人房呢邊啦，佢係一個套房嘅交付，佢大到咧呢個洗手間可以放得到浴缸嘅位置啊。咁望翻我哋成個主人房啦，佢係擁有270度嘅視線直角景觀。咁呢個景觀咧係未來嚟講咧係永久性保留嘅。咁可以望到江景我哋嘅嗰個橫琴嘅地方啦，咁都係視線係一覽無遮擋嘅。咁我身後嘅位置咧就係衣帽間嘅位置啦。開發商都預留咗直角嘅飄窗位，衣帽間、衣櫃全部都係擺翻喺呢個位置。好啦，咁成個嘅143平方咧，佢 total 就係410萬就可以攞得到啦。好啦，而家嚟到呢個129平方嘅戶型，咁係4房嘅交付嘅。而家嚟睇一睇啊。咁入嚟嘅話咧，都係一個獨立比較闊落嘅公區。咁入門口咧都係有一個玄關擺翻衣鞋櫃嘅位置嘅喎。咁我哋嘅玄關位咧都預留咗個窗啦。咁呢邊嘅玄關位嗰個採光咧都係非常之充足。咁嚟到呢度啦，呢度係現房嘅單位啦，可以望到呢個牆咧係非常之薄嘅。佢甚至於呢個房間剝咗佢，我哋都可以做客房又得，做翻我哋嘅茶房又得嘅喎。佢嘅景觀甚至於佢嘅採光都係非常之充足嘅。咁嚟翻呢邊咧，我哋嘅房間都可以做翻一個老人房間啦，係望翻我哋園林呢邊嘅景觀啦。咁對翻嚟就會有翻我哋比較市正嘅嗰個公共衛生間嘅位置。咁嚟到呢邊，我哋129平方嘅4房咧，佢係做咗3開間朝翻花園呢邊嘅。咁可以望到我哋花園咧係直接有景觀嘅泳池嘅景觀啦。咁雖然佢係俾翻我哋自己嘅樓宇咧圍翻住，有啲觀眾可能會比較介意。咁其實咧呢邊可以望到路間距咧都非常之遠嘅，係啦。咁廚房呢邊咧係做翻我哋嘅直接嘅南北對流嘅嗰個戶型啦。嚟翻我哋嘅嗰個小朋友嘅房間，咁小朋友嘅房間可以睇到佢咧採光係冇問題。咁呢邊咧都係望翻保稅區嘅景觀嘅。咁其實我企喺呢個位置咧，其實噪音咧都唔會有咩太大嘅噪音。畢竟咧呢度一個隧道後嘅出入，咁車流量咧都會有翻緩衝減速嘅一個情況嘅，所以呢個嘅噪音咧係冇咩問題。咁主人房呢邊咧，咁都係一樣擁有翻我哋豪宅嘅270度嘅直角視線嘅景觀啦。除咗可以望翻十字門小學，咁都係望翻我哋自身泳池園林呢邊嘅嗰個景觀嘅喎。咁呢度咧總體嚟講129平方，佢總價咧係26000、27000就可以攞到呢套豪宅嘅單位啦，係非常之容易喺呢個十字門嘅呢個位置咧係上車嘅。咁今次嘅嗰個介紹咧到呢度，咁如果係有興趣嘅觀眾咧，都可以留言俾我，甚至於可以打我右上角嘅熱線，可以預約我嚟呢度現場睇樓嘅。咁今次介紹到呢度啦，拜拜。